烏都得啊。嗰個底淋咩㗎？底。大家好。上扣扣，右扣扣，上扣扣下扣扣。啊！可以用翻眼睇個。係啦，而家先。耶！可以用翻眼睇個。耶！最快。可以用翻眼睇個。係啦，係啦。開心到。你話爆皮啊，講經。靚啊！好嘢！又到鏡妹你顯功力，鏡妹你咁樣即係來得咗。點解都會咩？男仔比女仔成功喎？點解嘅？唔該停住一下，陣間我真係俾波人啦啦。你睇你件衫唔使落去啊！呢粒我仔呢個嘅，我要攤多個出嚟。阿姨攞你嗰隻，我挑戰。得啊！可以抹㗎嘛？要吹乾佢解過佢。我吹乾就一係等一下先喎。咁我帶你講呢粒嘢咯。人哋嗰度做月餅都做晒咯。我俾人哋有電視㗎啦，我睇下，唔使5分鐘做晒添啊！啊嗱，嘅冇咁完美啦。唔得，人生人一次。係啊，可能以後都冇得整喎。咪係。跟住打住咩喎？細月餅，細月餅，細月餅咯！冇咁細個頭啊！你睇個帽都好大隻下㗎。唔係嘅。我要最最完美嘅呢度。你覺得嗰隻完美最靚嗰隻係佢㗎。可能我突破得。妖你阿媽你好諗核突。我知啊，細粒嗰啲俾唔中意啊，老師嘅。細粒上到佢啫嘛。傻啲啦！做過咯，你睇上叻級。喂，不如我哋揾多人過嚟做過喂，爽我覺得。Don't want 啊 ，waste money 啊，you know。因為啲女全部係。喂，但係仲有好多餡喎。Next time 啦，如果有多嘅話。突然間叮埋嚟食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但係我哋冇用蠻力啊，一直出唔到㗎。靚啊！係啊。哇！個雪球。真係香喎！有嚟㗎嘛？突然間敲一下，你哋敲10幾下。要啦。開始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咁快啲！喲！靚啊！耶！鏡妹係成功嘅例子。靚啊！得11年份。13。如果唔係圓形嘅圓咩？大和丸嘛，大和丸出產㗎嘛。呢粒好核突啊！大粒，我仲有一份。呢粒好靚喎，我覺得。阿德覺得仲加少少過你講。皮薄啊！阿仔又係老豆救你啦！快啲！咁撚核突幾算？個頭都未啊！可以咁㗎？緊要細粒啊！快啲！快啲！你放啲粉落去。我幫你減肥開㗎。依家幾點啊？阿仔，你呢把可以用我就算啦。算啦，整粒最唔靚嘅俾廚師。你做咩？可以攞嚟燒嘅咩？可以攞嚟落糖咩？冇皮就係一粒落之嚟。冇皮可以咩？哦，兩粒落。冇皮可以烘咩？睇唔到添。算啦，黐埋一齊咁樣整出嚟。要開一半啦。嗱，依粒點啊？死啊！不如溝啲水，即係整溶佢再食啦。快啲快啲！不如留翻粒嚟食喎。定拗啊！你又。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。走走走！快啲搞掂唔講。到啊，譬如你多數俾我哋，多數俾你。哎呀，借考嚟㗎。哦。但菜糕月餅而家呢啲。老師講咁多麵粉嘅，食咁都夠。呢個係烤哦。整嗰個。Not very well。係啊，我哋再整多個。嚇？我好認真嘅，我哋再。問題就係大家係咪請嗰啲人放啲嘢落去之前啊，放多啲麵粉啊，冇慳麵粉啊，整到成粒冇，哎呦，呢個 mooncake 嚇？冇錯。mooncake。月餅。